由郭偉康體育總會主辦忽必烈文化講座，忽視了的文化必須列出來。今日咧，我哋好榮幸請到我哋嘅客席講師夏德健先生。夏德健師傅咧係由公門嘅掌門，多年嚟咧培育武術同龍獅藝嘅人才，熱心公益事務，曾經擔任多項嘅社會公職，喺社會上貢獻良多。夏德健師傅係夏漢雄體育會嘅監督，港九各區街坊會協進會嘅理事長，通善壇理事長，中西區關愛隊衛城區隊長，香港道教聯合會馮盈通善皇后山幼稚園校董會主席，香港武術聯會副會長，香港佛山市政協委員2010年至2021年，中西區各界協會榮譽會長，中區街坊會理事長，香港龍獅節籌備委員會副召集人，香港佛山工商聯會會董，香港童軍總會童軍龍獅團顧問，中區少年警訊名譽會長會名譽會長，香港中藥業協會創會會長，夏國璋龍獅發展基金監督，中西區各界協會新光夏國璋紀念學校，平台通善夏國璋醫師紀念學校，芳春通善夏國璋夫人小學名譽校長。今日咧，我哋再請到客席講師夏德健先生為我哋講述一下由公門嘅源流同埋咧喺香港嘅發展。多謝夏德健師傅。我哋由公門咧，今年咧就已經100週年啦。亦都係喺超過50年咧，我哋咧嗰個年代咧就係搞咗一個天后誕。喺當年裏邊咧，就係喺三角碼頭嗰度咧落船喺上環嘅。就係我記得咧嗰陣時我都係幾歲大嘅啫。就每年咧就係喺農曆嘅3月23咧，就係會早一晚咧就喺嗰陣時咧佢叫大眼雞啊嗰啲艇嗰度咧，就係夜晚咧就係演唱歌啦，請啲歌星嚟唱歌，就喺嗰個艇嗰度咧就打功夫嘅。你諗一諗。嗰個艇咧就大概得個7-8尺地方咧，你就要打咗手功夫出嚟嘅。就係表演啊、唱歌啊、插滿晒旗啊咁樣。當年裏邊咧係有幾十隻船咧，就喺嗰個上環個三角碼頭嗰度嘅，係非常之熱鬧嘅。你又唱歌，佢又喺度。魔術表演啊，又喺度食飯啊咁樣，我哋又舞獅子啊咁樣嘅，踩條跳板咧，嗰個跳板非常之搖嘅，一路摁下行咗成20尺先至去到個船嗰度，然後先至上船去表演嘅，我哋咧就係表演完之後咧就休息到第二日朝頭早咧就7點鐘咧就要坐嗰個盤艇咧就一路去到佛堂門啦，去到西貢佛堂門嗰度咧，然後咧就要駁艇咧就上嗰個大廟。當年我哋細個嗰陣時咧，你諗下幾多人咧都唔使行啊，縮埋隻腳啲人多到就會逼咗你上去山嗰度㗎啦。就係非常之香火鼎盛嘅。翻落嚟之後咧，即係表演完啦，一人咧就係去到拜完神之後咧，就要拜一個山頭。拜一個山頭裏邊咧，就揾笪平少少嘅地方咧，又打功夫又舞獅。嗰啲人咧就會一路打，因為嗰個山咧係嗰條路係斜嘅。打下咧，如果你嗰啲馬步唔穩咧，你又分分鐘碌幾級嘅。所以嗰啲人咧，啲馬步咧，當年非常之紮實嘅。打完功夫之後啦，然後咧就落翻去到嗰個大廟個山下低咧，就再坐嗰啲盤嗰啲
接駁船，然後上翻個盤艇嗰度咧，就車翻去香港上環嗰度嘅。咁咧就我哋咧嗰個天后誕咧就已經舉辦咗咧超過我諗都超過60年啦。嗰陣時我得幾歲就去啊。咁我哋夏國璋第一間醫館咧喺49年落到嚟香港咧，就係喺威靈頓街100號。威靈頓街100號咧就係而家都仲喺度嘅。咁嗰個樓咧就係得個3層嘅啫。我哋咧就住喺2樓嘅。咁啊，當年裏邊咧就喺嗰個香港出世咧，就係喺威靈頓街住。咁呢個我哋係第一間館嗰陣時，喺嗰度咧就我阿爺都仲在生嘅嚇。咁不過咧佢又中咗風嘅，咁所以咧就我爸咧就開始接手醫館嚟打理。咁之後咧我哋就搬咗落去永樂街，上環永樂街18號，即係而家近上環地鐵站嗰個出口。咁咧就喺嗰度咧，就我最記得咧就因為上環嗰度咧嗰啲樓梯係非常之斜嘅。咁我哋咧樓下咧就係一個潮州嘅菜館嘅。咁我記得我細個嗰陣時啊，咁啊喺度，我爸咧就休息緊嘅時候咧，就係有人撳鐘，咁我就一打開道門，望一望個人，我即刻閂翻佢。跟住走埋去話俾我爸聽，我話阿爸，有個怪人嚟咗啊！咁我爸就問我話點怪法？嗰個人冇頭髮㗎咯。咁啊，跟住我爸就出嚟，一開咗道門望一望，原來大師嚟咗。細路仔唔好亂咁去噏，快啲讓開。咁啊叫人斟茶，咁啊接個大師嚟坐低。咁啊同佢傾偈，原來係啲長輩嚟嘅，我哋嗰啲長輩嚟指點啲功夫啊咁樣。然後就係我嗰陣時就覺得原來有個大師係原來咁嘅樣嘅。喺永樂街嗰度咧，一路至到1975年咧，我哋咧就搬咗落去永樂西街185號。咁咧就期間咧就喺1968年裏邊咧，我哋咧就第2間醫館咧就開咗，就喺灣仔舊郵政局，即係喺呢個大道西223號，就喺舊郵政局嘅對面。咁我媽咧就係做呢個針灸同埋呢個鐵打雙科，咁一做就做咗有幾廿年咁而第3間醫館咧就係喺呢個中區街坊福利會。咁嗰陣時咧就我阿嫲喺度做嘅。喺度咧，你諗下嗰個年代咧，我記得我去接手嗰陣時咧，就係只係收5蚊。嗰陣時問翻之前，我阿嫲嗰陣時係收3蚊一個症嘅。咁你諗下嗰個年代係咩年代咧？就喺中區嘅九如坊嗰度咧，仲有成3、4個大排檔，要擔張凳仔嗰啲咁嘅木凳仔，擒高咗一張台仔，然後嚟坐喺度食嘅。喺嗰度咧就做醫鐵打嘅。就做到咧就係83年咧，我哋咧就係話3間醫館都喺香港，不如開一間喺九龍啦。咁我喺83年咧就喺油麻地彌敦道咧就開設咗醫館。咁咧就係第一間喺九龍嘅醫館，就係一路做到而家。咁咧就係我哋嗰個招牌咧，以往咧就俾就懸掛嗰啲霓虹招牌。我哋個招牌好大嘅，大到半條彌敦道嘅。後期咧，政府話要拆啊，咁咧就係要成個招牌咧 L 型咧，好似個戰艦咁啊！左邊10幾條威亞，呢邊右邊有10幾條威亞。咁咧，但係咧就係而家咧就拆晒全香港嘅光管招牌咧，就係冇咗嗰種特色。
所以你而家睇翻咧，有陣時有啲舊嘅雜誌，你睇到香港嘅以前嘅特色咧，人哋覺得你都好神奇啊！咁多嘅光管招牌喺個彌敦道嗰度，咁其實係講真係有一點危險嘅，因為有好多棄置咗嘅招牌咧，亦都會影響嗰啲行人嘅。咁而家拆咗就安全好多，但係我試過都問過嗰啲保險公司嘅經紀，佢退咗休，佢話如果你嗰啲咁嘅光管招牌啊，如果跌咗落街咧，砸傷嗰啲行人咧係唔受保嘅，因為你呢個係唔係有經過則師合格嘅招牌同意你去做咧，有時咧就好難孭飛嘅。咁所以拆咗啲招牌，雖然咧就係冇咁靚，但係咧就感覺係安全好多嘅。咁咧就後期咧2000年咧，我哋間館咧，我爸咧就開始咧就係開設地下嘅鋪啊。咁咧就係喺呢個皇后大道西18號咧，就開設咗間醫館。咁喺度咧就為嗰啲病者咧就醫治。咁咧就如果嗰啲貧苦大眾嘅咧，亦都係冇收錢嘅。咁咧亦都咧就好似我哋有個師妹，佢喺修頓球場，亦都係做義工教嗰啲長者咧，超過20年嘅。喺政府喺呢個灣仔修頓球場，我教功夫咧，我亦都係1970年咧就開始教功夫。我喺修頓球場室內運動場，我記得咧就係100蚊一個月，一個禮拜咧就教2次，逢禮拜一、禮拜五。咁當時咧就好多嗰啲陀地喺出面睇我哋去舞獅，睇我哋散打嗰陣時，李小龍熱功夫熱，因為中國係有針灸，因為唔使用麻醉藥咧，可以左邊插3支針，右邊插3支針咧，可以幫人哋開咗個腦，攞咗個腦瘤出嚟。嗰啲外國人睇見，哇，好神奇喎！點解啲中醫用針灸可以開到腦？咁加埋咧就係李小龍熱咧，咁於是咧就好興散打。咁嗰啲人咧，我哋咧記得我哋有8個拳手，咁咧就係1對2，1對3，1對4，即係1係最好打嗰個。打到第7個之後咧，1都冧咗，就2對3，2對4咁唔停咁打嘅。一練完功夫就打搏擊。咁我開頭70年咧，就係我個師兄郭永昌咧，就教修頓球場。嗰陣時我有9個學生。跟住佢咧就係叫同我爸講，佢話我帶阿德健去跟我去睇一睇點教拳，學下，咁我好咁啊，跟住佢去修頓。第3日佢話：阿德健你教啦，我唔教啦，俾你教啦咁啊。咁佢一俾我嘅時候，由9個學生咧，就得返3個，因為個師傅走咗啊嘛。咁我3個之後咧，我教咗半年到之後咧，我有60個學生。咁隔離嗰啲空手道跆拳道咧，開頭咧就走嚟睇下，咁睇咗兩睇，因為見我哋有散打啊嘛。咁於是就走嚟試下，我嚟打下咯。打到佢哋一仆一碌，咁佢於是話：咦，呢個好打得喎！因為我教嗰陣時我只係13歲啫，但係教嗰啲咧係15到21歲。但係嗰陣時我好打得㗎，好捱得㗎，嗰陣時操練得好勁嘅。打完咗之後咧，就有成60個徒弟喺個修頓球場嗰度跟我哋去玩。教咗咧就超過10年。教咗10年之後咧，跟住咧就因為起地鐵81年啊，81年起地鐵咧就搬咗落去駱克道嗰度。之後咧就我哋咧就去咗富山嗰個青年中心嗰度教然後咧就教咗好多又係好叻嘅徒弟。跟住咧我哋咧又去
長沙灣社區中心，咁咧就我郭偉康師傅咧就係、嗰段時間出嚟係一個好優秀嘅學員，所以咧佢由細咧就對呢一個武術武師就係、好有濃厚嘅興趣。我記得嗰個中心主任，佢畫畫喎，畫出武師跳梅花樁喎，喺度畫得好靚喎，佢攞幅畫俾我睇喎，咁我其實係好開心嘅，咁佢好有天分，咁咧亦都咧就喺嗰度咧一教又係教咗唔知11年，又喺少年警訊，喺油麻地少年警訊咧我教咗10年，喺呢個觀塘少年警訊咧我又教咗10年。咁呢度咧都出唔少人才，我哋最多嗰陣時咧係教咧係8區嘅少年警訊，包括有中區啦、灣仔啦、油麻地即係尖沙咀街坊尖沙咀少年警訊，即係而家嘅港警風，當年咧就係警察宿舍裏邊，咁亦都教將軍澳少年警訊啦。又教呢個油麻地我記得咧就係、喺灣仔嗰度咧，嗰啲陀地喺度睇，我哋教打搏擊嘅時候，我做拳證唔可以打眼，即係唔可以打鼻哥，唔可以打喉嚨，唔可以打下陰。跟住嗰啲陀地伏咗喺個窗邊嗰度睇我哋去教拳，我哋打緊嘅時候，佢話插佢眼，插佢喉嚨，揸佢祖宗18代。咁你作為一個教練，你點搞啊？我直情開咗道後門，我話你入嚟玩下，即係你打得唔啱，你咪入嚟打啦我哋嗰啲出嚟，咁佢哋嗰啲陀地咪收聲咯，即係有陣時係你要好硬淨嘅。咁亦都喺油麻地街坊會嚟會嗰陣時，油麻地街坊會喺邊度咧？就係紅磚屋嗰度教。紅磚屋油麻地咁有個垃圾站對面就係紅磚屋，咁喺嗰度教下功夫，有個後生仔擔住口煙出嚟，邊個係師傅啊？你知道我嗰陣時都係10零20歲啫喎，咁我話我係啦，佢話我想同你試下你嘅功夫喎，我得啦，你擺口煙就出嚟試啦喎，咁佢睇到我又係實牙實齒咁喎。佢話我睇下，我話得，我擔咗唔該你個角落頭，因為點解咧？你唔擔佢角落頭，你教下功夫，教下徒弟喺後邊打你兩錘，你都唔知啊！咁啊搬咗去角落頭，你喺度睇，佢喺度，咁咧就係、其實每一個師傅咧係真係要多才多藝，亦都要多練，你啲橋手要好硬淨。我哋練嘅時候咧，我係打電燈柱嘅，我試過一拳就劈斷咗人嘅手㗎啦，所以你練呢個時候咧，一定要好刻苦。我哋10幾歲嗰陣時咧，上到去邊度咧？我就係上到去中環嗰個半山梅道，我就喺前面踢腿，踢100幾下，踢晒成條梅道。我爸就企喺後邊睇住我哋喺度踢，一路咁行上去。嗰陣時冇搭車上梅道，我要行路上去梅道，然後就係去到嗰間外籍嘅小童學校。咁我記得佢有條電燈柱嘅，練嘅時候就打3聲。佢嗰陣時睇望住上高打極，佢都仲唔跌個燈膽落嚟嘅喎。咁嗰陣時好苦練嘅，打到成個手瘀黑晒嘅。打半先底打3聲係打半個鐘頭，由呢度淤黑到個手踭嗰度，跟住又捽藥酒，捽完之後又第日又去打過，咁樣嘅。我揸個啞鈴咧，扯錘咧，扯一個打直錘咧，超過2個鐘，係唔停咁樣打。咁呢個咧就係鍛鍊你個耐力。我爸嗰陣時咧就係、你睇下拳王阿里打16個回合，如果你出去打拳賽，你冇呢種咁嘅能力咧，你諗下打3分鐘一個回合，打3個回合，你諗下打完1個回合，你已經
散晒啦。咁所以咧，你一定要練好個氣。咁我哋咧巨蟹師就好聽話，揦住個啞鈴咧就係一路係咁左右扯直長。而隻腳嗰陣時咧就買咩？就買個圓條。我記得咧就買個圓條之後咧就擺咗落去個腳嗰度咧，就揾繩綁實佢。嗰陣時咧就揾個帆布袋就入嗰啲圓條，照嗰啲圓條咧就係一半嘅劈開一半就入咗落去。咁我哋喺上環永樂街咧185號住，咁啊即係嗰陣時我係學師仔，咁啊走去朝頭早6點就要起身去跑步，右邊度咧上環185號咧就跑到去文武廟樓梯街嗰度，一合冇得停嘅，一口氣咧8個運動員咧就要跑上去上堅道嗰條樓梯街。又孭咗啲圓啊，揸住2個啞鈴咧，就一路跑到上去堅道咧。一跑完之後就打橫行晒嗰條堅道咧，就上去2馬路，上3馬路，即係嗰個寶雲道。然後行到去到灣仔行道咧，就落翻嚟呢個灣仔嘅醫館，即係嗰個郵政局嗰度。咁啊，總之咧每日都去跑，咁啊8個運動員就因為準備出去打拳賽，咁啊記得有一次咧就係懶咧咁啊跑埋去嗰邊司徒拔道嗰邊跑完咗之後唔夠氣，跟住跑到個個都攰晒，不如揾車翻嚟咧，8個運動員全部1毫子都冇，咁啊點走啊？咁啊叫2架的士。就車到去到灣仔醫館，然後上去上高揾人攞錢落嚟咁咧就係練呢個。練嘅時候咧，我哋試過，因為跑足差唔多成個半至2個鐘頭，嗰個腳咧俾嗰啲圓咧就砸到咧就係側邊個腳眼全部就係血淋淋。咁啊點咧嗰個？跟住我老豆咧就攞啲碘酒濕咗啲棉花。就搽落去得㗎啦，跟住咧，懟隻腳出嚟啊！你諗下，損晒隻腳，一搽落去，由屋頭跑到屋尾，屋尾跑到屋頭，扎跳你都衝到嗌救命啊！咁又快喎，原來啲碘酒一搽咗之後咧，真係消毒，即刻全部乾晒水。咁啊第2日冇咁準啊，揾塊毛巾包咗自己隻腳先，然後先至落嗰個四條圓條落去，再要揾條腰帶出力紮實佢，因為綁唔實啊嘛，冇腰帶就你一路行咁樣蹬個幾2個鐘咧，就蹬到個腳全部損晒。咁於是咧就練下咧，仲有練完咗之後咧，成日綁喺隻腳，咁啊於是咧就踢腿，踢幾百下，踢幾千下，咁啊踢到咧嗰啲腳咧就係踢鬆佢。以前我壓腿咧，擺隻腳出嚟喺嗰個露台嗰度咧，咁啊師公坐上個大髀上高嘅喎，成150磅、156磅坐咗喺度咁樣壓腿，咁啊練佢承受佢嗰個力量。咁咧就而家咧就擺個沙包落去紮住隻腳。有陣時我哋壓腿咧就係交叉咁壓腿咧，40-50人啊。就係近時喺修頓咧，就分2組，咁啊搭個好似個4方形咁，就一路咁壓落去，幾廿人咁樣壓住個腳嘅。咁你要諗下，你頭腿咧，你要承受幾廿人擲隻腳落去你嗰個大髀嗰度。咁試過咧喺1975年嘅9月，就係跟嗰個雜技團去到毛里求斯，即係南非嗰度。咁咧就係有個雜技師傅，佢話咧我啲手咧好快。我話你點快法？佢話我隻手咧呢個好似個磚頭咁樣砌長嗰啲磚，但係好輕嘅。咁啊砌完一塊，嗰塊磚未跌落嚟咧，佢已經執第2塊落去，黐成5-6塊落去，都唔跌落地嘅。佢話我啲手好快。咁我咧就話我隻腳好快，因為我出腳咧去打拳賽，因為綁咗啲圓條啊，我日日咁踢沙包，
踢好長時間，所以我話我啲踢腳好快。佢話不如試下啦，點樣比較？佢擺隻手喺度，咁啊我一踢佢咧，佢就縮手，我下下都踢中佢。咁你話我啲腳幾快啊？咁呢個咧就係多年勤練，刻苦咁訓練，咁你就會成才嘅。咁咧後尾咧就佢話我就玩11字邊，玩得好好。咁佢就話我就係雙節棍最好，咁我哋咧就交換佢學。佢咧就教咗我雙節棍，我就教咗佢玩11字邊咁樣。咁呢個咧亦都係我哋嗰個邊咧，就係我哋油工門有一個屬於奇門兵器之一。我記得咧初學嗰時我哋好蠢到點樣咧？揦住支邊咧，最前嗰個咧，差唔多咧就係大過舊式嘅嗰啲水蓋咁粗嘅，即係好似呢個水蓋咁粗嘅。咁一揈左揈右又過頸咁一揈咧就過背嘅時候咧，嗰個手咧一接就要接住嗰支棍，順勢咁拖嘅。咁初期嘅新仔咧，一見嗰支邊一嚟到咧，就手急眼快，一撳落去，支邊遠㗎嘛，你一撳落去嗰個邊頭就打落去自己個頭啊！一打落去，打到頭昏眼裂，直情踢眼都腫埋咁咧就係後期咧，即係學過有個新師兄學邊咁佢學咗喎，打到自己都頂唔順啦，唔學住啊，唞先啦。咁後期之後咧，我哋咧就叻咗啦，進步買塊嗰啲發泡膠嗰啲乳膠即係沖涼嗰啲乳膠咧，就包住個頭，然後咧就翹實佢，咁打落去咪冇咁痛啦。以前唔係噶嘛，就係嗰嚿咁嘅鐵咧，簡直係個錘咁樣兜嘢就打落去自己個頭，打到自己真係頭破血流咁咧，所以咧有陣時時代進步，而家嗰啲師傅仲叻擺咗而家啲邊輕好多嘅，就整支旗仔喺度，咁先俾你咧用繩學咗先，學完之後然後先至俾個針邊你，咁你就已經熟習咗好多。以前唔係噶嘛，咁總之師傅教咪照聽咯，係嘛？咁以前我哋又有大力氣喎，大力氣係乜嘢啊？大力氣咧就係你瞓咗喺個地下嗰度，個地下咧就係用一塊木板整一啲釘床，啲釘咧支咁長嘅，4、5寸，咁插穿咗個木板之後咧，咁兩個師兄你運完工之後就住你兩個手臂就瞓咗落去個釘床嗰度，然後咧就擺嚿大石喺你個心口，然後咧就揾個大嘅錘然後就打爛嗰個石，好似個石碑咁厚嘅喎，就打爛佢。未打之前咧，仲要咧就揾個肥佬200幾磅踩上去，睇下你頂唔頂得順。你諗下，下邊係釘嘅，然後就瞓個人喺佢個背脊喺個釘上高，跟住上面心口又擺嚿大石。咁有啲咧就係搭幾個人嘅。練嘅時候點咧？就係直頭咧就一個人又擺個釘床喺度，又第二個瞓喺個釘床，又擺個人喺度，第三瞓3層嘅。有啲咧就練到咧就係擺個手臂擺4個磚，然後劈開佢。有啲咧就係瞓咗喺個木凳嗰度，打側個頭，然後咧就擺個磚喺度，然後劈碎佢。有啲咧就係我哋咧就剝爛嗰啲玻璃啲樽然後咧揾一個嗰啲好似床單咁樣，裏邊已經有啲玻璃㗎啦，然後又攤開佢，然後咧就係當眾咧就將啲玻璃，然後咧就打爛2個玻璃樽，有啲玻璃喺度啦，然後咧個師傅掃平啲玻璃，掃平咗之後咧，然後企喺玻璃兩邊。然後揾個人扶佢咧，就瞓咗喺個玻璃上高，然後先至擺嚿石落去，
打爛呢個咧就係叫大力氣嘅。咁喺60年代咧，我哋下海陸體育會咧就有呢啲師傅咧就係表演嘅，叫心口碎大石啊，叫大力氣啊，又揾個舵啊踎咗喺度，然後咧就扶住4個磚，然後咧就係打碎佢嚇。咁當年咧就係郭永昌師傅咧就係我師兄咧就係表演呢一啲嘅，咁揾咗一班即係人即係佢哋嗰啲師傅啊一齊嚟，我哋舞獅啊大力氣啊有呢啲咁嘅表演，咁當時係好受歡迎嘅。但係而家就你哋就好少機會睇到。以前咧喺中環嗰個咪有個叫新田地咧，咁嗰陣時我哋咧就好似你哋咁樣10零歲，咁啊睇嗰啲叫其實就賣藥，賣藥之前咧就攞把關刀出嚟，講到天花龍鳳，講咗成1個鐘頭咧都未曾打功夫，我哋係中意睇打功夫嘅啫嘛，攞把關刀點樣犀利法啊，斬個乜啊咁啊，然後咧。講咗1個鐘頭之後咧，就係、然後耍幾下，耍完幾下之後咧，好啦，跟住就賣藥啦，賣鐵打丸啦。咁啊，以前就係咁樣去睇嘅。以前我哋啲童年咧，就係即係而家嘅信德中心。信德中心嗰陣時已經係海嚟㗎啦，後尾越填越過，所以咧就係、有呢個信德中心。以前就係嗰個咧就叫做新田地。咁有炒蜆炒風螺賣舞有人咧就擒咗嗰張梯咁高，就講古仔嘅喎，咁中氣十足咁嗰啲人咧就圍晒喺度咁即係一檔咁你係一檔，佢係一檔，一係咧就嗰啲假設唔知兩毫子碗，咁總之咧就又有賣腸粉，兩毫子碟3毫子碟剪多幾條咁用過嗰啲好似不鏽鋼箱咁樣擺咗啲腸粉喺度賣咁樣嘅。咁我嗰個年代咧就係、我哋去睇咁當年咧就係、人力車多嘅，好炒栗子炒和味龍。和味龍係乜嘢？就係嗰啲曱甴，咁話嗰啲細路仔咧成日賴尿咁於是咧就炒啲和味龍俾佢咁好當年裏面亦都係好受嗰啲市民歡迎嘅。當年裏面咧就係、用嗰啲擔挑搬嘢嘅，用嗰個2個藤籃拎幾多嘢擺咗落個藤籃托住佢行嘅。我記得嗰陣時咧，我做學師嘅時候咧，嗰啲潮州人好齊心，有個病人咧就係跌斷咗腳，潮州人個鄉里咧就係問個朋友借架人力車，車去筲箕灣，接個鄉里落嚟上環永樂街醫腳，醫完之後就車翻佢翻去，咁你諗下？由上環去到筲箕灣，由筲箕灣又翻過嚟，來回2次。咁你諗下，呢啲咁嘅友情真係即係大家好團結。所以咧，即係我哋咧就係、我哋啲中國人咧就係即係其實係要齊心先至得嘅，否則嘅話咧就你睇下人哋嗰啲而家好多嘅潮州人咧，你睇下呢個台灣對面係咩？福建，你睇啲福建人幾齊心，所以咧就係、我哋咧就係、要齊心啲，然後咧先至能夠將你嘅力量發揮得最好呢個咧都係我哋遊工們希望我哋嘅同伴大家齊心努力，然後去將我哋嘅發揚去世界各地，等多啲人認識。你睇下我哋遊工們咧已經係註冊咗成為優質嘅品牌
夏國璋啊係一個優質嘅品牌，所以咧大家都要珍惜佢，唔容易嘅。我哋攞優質嘅品牌咧，即係話俾全世界人聽，唔單止功夫好，亦都係真係為社會做咗好多好人好事。咁喺呢度咧，我亦都祝願咧就係新嘅一年咧就係大家心想事成，身體健康。喺度咧就係個個都會務興隆，我哋舞獅界咧就係發揚光大。多謝各位。我哋非常多謝夏的健師傅咧，為我哋講述咗油工門嘅歷史，同埋咧油工門喺香港建基咗喺香港之後咧對社會嘅貢獻嘅。亦都夏師傅咧，最後亦都叮囑咗我哋龍獅界嘅人應該要繼續發光發亮，將呢個文化咧將佢推到更高嘅地位。好啦，接着大家有冇啲乜嘢問題想問夏師傅㗎？夏師傅啊！你係即係體育界、武術界嘅老行尊啦，係德高望重。我想你帶一啲忠告俾時下嘅年青人啊，啲體育界、武術界發展緊嘅人，有啲咩鼓勵説話同你講？喺我經歷咗幾十年嘅學武術由學到教，咁咧就係覺得咧就係。當年青人嘅時候，一定會有一啲氣焰嘅。你能夠咧將你個修養去咧，盡量降低啲，唔好咧就係樣樣都係覺得自己依樣掂。其實呢個世界好大，好多好叻嘅師傅，我見過你叻，有人叻過你。我記得去檳城裏邊去探一個師傅，有個師傅表演大力氣。佢能夠孭住咧兩個好似車胎咁重嘅石頭，由呢邊推過去呢邊背脊，淨係碌過個背脊都睇見佢已經擲到雨黑黑藍藍雨雨。咁我話即係大力啫。跟住佢擺低咗之後咧，然後咧佢攞3支壘球棒掟咗喺埲牆嗰度打斜，一拳就劈斷3支壘球棒。如果呢一拳裏邊打咗落去頸個頸都斷，所以咧，即係我覺得咧，就係一山還有一山高，大家咧謙厚啲，每一個師傅都有佢個長處。學武之人咧，我哋咧就係要將嗰個修練學多啲去尊重別人，亦都咧就係將嗰個年青人咧，你哋咧，大家咧要有恒心毅力，因為而家我哋咧發覺咧，即係嗰啲年青人刻苦耐力唔夠。如果你個耐力唔夠嘅時候咧，你去學嘢咧，你好蝕底。仲有咧，你唔好以為我尊敬你，我就係低過你，唔係，我尊敬你，其實令到自己係其實提高嘅。所以咧，我忠告我哋嘅年青人，唔怕蝕底，唔怕吃苦，終有一日你係最叻嗰個。大家努力好多謝各位。好啦，非常多謝我哋嘅客席講師夏的健師傅。我哋呢度咧有一個紀念品啦，一個感謝狀咧，去多謝翻夏師傅咧，為我哋咁辛苦去講咗呢幾集嘅講座嘅。好，多謝多謝。好，呢度嚟多張啊，1、2、3 ，OK。好，多謝晒，多謝，辛苦晒啦，師傅。今日嘅節目咧就到此為止啦，大家記得 CLS 同埋撳嗰個叮叮鐘啦，下一集再見，拜拜。